你睇夠老友噃，師傅攞酒嚟，快啲！洪老闆，佢哋歡迎歡迎。洪老闆，你間不夜天裝修過之後更見豪華噃。你哋過獎啫，呢啲唔係我嘅功勞啊！難得幾位賭場大老闆咁賞面，嚟，洪老闆乜你咁講啊？嚴立山親自請我哋嚟，我哋敢唔嚟咩？估唔到冇見咁多年嘅嚴立山，一翻嚟就揾埋你發財，你真好彩啊！不如我哋上面坐低先至傾嚟，好嘛？係啦，請。秋姑娘嘅歌聲真係百聽不厭啊！時光匆匆怎挽留？人生苦短數十年，如果今宵可歡樂，樂你他朝怎變遷？小愛啦，共舞影。二少爺提過，話呢啲地方唔啱佢喎。洪偉今晚好似特別開心。係啊，今晚有多大客嚟捧場啊嘛。吳老闆啊，講開又講，程優呢個人貪得無厭，我驚佢靠唔住。我知㗎啦，打完牌咪殺咗佢咯。一直以嚟，各大賭場同埋俱樂部都係各自為政，河水不犯井水。同時犯咗我哋中國人一個好大嘅毛病，好似一盤散沙，互相猜疑。今日我約三位嚟，就係想從中推選一位強而有力嘅領導人，集中管理。估唔到嚴老闆落難日本，今次衣錦還鄉，連蘿蔔頭嗰套都搬埋翻嚟喎。張老闆，未開始打牌，鹿死誰手未知之數，你哋話係咪？計我話都算公道，四圈定輸贏，勝者為王，願賭服輸啊！嚴老闆當年響麻雀台上慘敗俾賭王羅天北，去咗日本咁多年，我睇絕對唔單止學到啲乜嘢集中管理法，我哋不如集中精神打好鋪牌啦！冇錯啦，冇錯，知恥近乎勇，當年嘅羞辱，我唔會忘記。三位都係高手，總之今日邊個贏得最多籌碼嘅，邊個話事，絕不反悔。
2萬。呢牌咁爛都唔知點打。OK，要啲咩咧？點解冇人招呼我？嚟緊噶啦，轉頭就嚟噶啦。靚妹，買咩啊？過嚟，你要乜嘢啊？你賣啲咩嘢？加力架香煙、香口膠同埋軟糖啊！我要軟糖，放手啦！我要你身上邊啲糖，過嚟啊！我要軟糖啊，冇軟糖都唔緊要噶，我食破皮糖、牛奶糖、甚至零售糖啊！我俾錢你嘅，嚟啦，快快地啦！九哥，我嗌啲細路女啊，咁啊嚇親佢啊，俾下面啦。俾面？俾錢？我喺度成個鐘頭都冇人招呼我。對唔住，喺呢個地方邊個唔俾面我九哥啊？係嘅，叫你老闆嚟，叫你老闆嚟啊！咩事啊？邊個唔俾面九哥？啱啦，你嚟評下道理。九哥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只係揾幾位靚女陪你。唔使啊，有你陪我咪得咯。九哥，乜咁勞氣啊？萬經理，你招呼住九哥，我只係揾幾位小姐嚟。失陪。九哥，好耐冇同你飲過啦。嚟，你隨意，我乾杯。有意思。4番，4番。睇嚟我嘅籌碼同你差唔多，我嘅機會都好大。你話係咪？周老闆，唔好咁快開心住，未到最後一鋪，邊個輸贏都未知。冇錯啊！呢鋪我食清一色，我亦可以反敗為勝嘅。9張。9張。得。碰。9索。碰。咁生你都打？又多啦喎！好彩熟張啫。啲索子打極都打唔甩，唯有食咗佢咯。自摸2番。咁忍手，2番你都食啊？使乜食咁大啫？2番都夠贏啦。我總數係126。老周，你呢？剩翻122張。魚生粥緊緊熟，不過你放心，由我接管你哋嘅賭場開始，你哋所得到嘅利潤，我保證一定高過以前。立山兄，我恭喜你，希望我哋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。程生，對唔住喎，嚴老闆話要你等咁耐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哦，嚴老闆太客氣啦。某丹，你出去先。
咁快就對咗現錢啊？你老細做嘢真係爽快。以後我程優同佢仲有排合作㗎，只要吩咐到，我一定盡力效勞啊！怪你自己做得太着急啊！錯啊！頭大冇腦，腦大晒，做得有仲做得失壞腦嘅咩？你反應遲鈍啫嘛。仲駁嘴，喂，咩事喎？有冇事啊？我哋繼續打啦。唉，你兩個打，我唔打啦。有冇搞錯啊？陪人哋嚟又唔出去，出去打啦！睇緊咩啫？追翻啲功課啫嘛。咁勤力？佢追你啊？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我阿爸同佢阿哥係合股開不夜天，我同佢只不過係普通朋友啫嘛。咁你男朋友係邊個啊？八卦。Beautiful, eh? Just look at me. Stop her. 我哋阿怡寶，姐姐就喺我哋打翻場友誼波，好唔好啊？你頭先開波嘅姿勢好正確啊！我教你啊，嚟啊，嚟啊，嚟啊！我有牌做教練㗎，唔緊要啦，阿飛嚟都唔所謂啦。喂，你放手啊！做乜嘢啊？喂，你打樣啊？哇！呢隻係咩嚟㗎嚇？喂，波板我都冇埋到，做咩扶邊啊？啊！小姐啊，我平時唔係粗魯㗎，又係你係嘛？又係你係嘛？係我又點啊？係我又點啊？下次再見你喺度哈哈霸霸咧，我就同你減肥。哇！哎呀哎呀哎呀！你做咩啊？等陣，攞埋走。講咗好嘢。我係嚴立海，係今屆插班生，多多指教。羅子峰啊，喂，大寶啊，仲打波？天黑啦。咁行咯，我又去。喂，我哋有緊要事，走先。你同佢好熟㗎？係啊。黃冚冚一間屋，有乜好睇啊？風哥嘅夢中情人就住喺上邊啊嘛。哦。我服咗你啦！你知唔知今日已經係你呢個月第28次走嚟將人哋淋花啊？峰哥啊，你中佢咩啫？好靚咩？頭大冇腦，睇死！喂，咁樣唔係辦法噶喎。咁咪點啊？日日得個望字，咁人哋係軍閥元帥嘅姨太啊，定抑或法國領事嘅情婦，你通通唔知嘅？乜你啲例子記得咁黑人憎啊？好啊，咁咪待字閨中，定係良家婦女啦。出場紅杏，秋姑娘啊，嗰個後生仔又喺下邊度望你啦。咁照你睇，有咩辦法啊？我啊，等佢出街，佢去到邊跟到邊，找尋真相咯。唉，秋姑娘，點坐？坐啊！
點啊？水巾咯。佢好靚咩？做得峰哥個家姐啦。讓開！讓開啊！讓開啊！讓開啊！喂，停車！唔使找多謝。葉老闆，我話咗以後唔想見呢條友啊！已經吩咐咗萬年青去做啦。大佬，阿媽俾人住咗喺棵樹度啊！快啲救佢啦！喺嗰度啊，大佬！快啲啊！阿媽，你點啊？阿媽，快啲解釋啊！邊個仆街仲冇人性過我傻狗？快啲解釋啊！太緊要！快啲啊！媽，你點解我啊？快啲開車啊，大佬！大少，飲茶啦。子峰仲未翻？未啊？明知今日佢阿媽5週年死忌，佢唔應該咁遲翻。或者佢有事咧。丁叔，我知道你好錫佢，但係你唔應該仲當佢係細路哥嘅。咁遲至翻，過晒時辰丁叔，阿爸今日心情好天定陰天啊？子峰，過去啦。今朝一定行雷閃電。過去啦。埋去拜爺阿媽，我有嘢同你講。哦，阿媽，你要保佑我，唔好俾阿爸鬧得咁慘啊！明年今日我要準時報到㗎。你喺度吟沉噏咩？冇啊。誒，洪叔叔，今年我哋應該冇遲到啦啩？小船啊，拜下表姑姐啦。哦。洪偉兄，年年都咁有心，多謝你。哦，雪兄話晒都係我表妹啊嘛。你兩個嚟得真係合時啊！嗬。阿爸，我同小船行開一陣，唔阻你同洪叔叔傾偈啊。誒，我帶你去花園睇啲西洋嘢啊。好咧。唔該，丁叔。唉，見到啲細佬哥咁大，先知道日子過得咁快。天伯兄，我真係佩服你。自從你金盆洗手之後，連我個不夜天都唔嚟捧下場。都冇聲嘅。呢啲乜嘢嚟㗎？一個個咁肉酸。收音機咯。
阿美利堅出品㗎，你冇理由未見過㗎。收音機我見過啊，不過未見過呢一款啫。多線路嚟㗎嘛，國際台都收到㗎。咁神奇？黐翻條線咪點嘅咧？佢終於嚟揾我。唉，田伯兄，我同你係肝膽相照嘅朋友，嚴立山只係我生意上嘅拍檔。佢叫我約你，我推得一次，唔推得第二次。聽講佢連周勝、張衡嘅道館都攞埋嚟做，係咪？自從佢由日本翻嚟之後，已經再唔係8年前你所見嘅小艷。不夜天嘅股份係佢逼你約出嚟嘅。就當如應酬見佢一次啦。小心啊，因住電親你啊！死火啦，條條一樣嘅，邊條係咧？係呢條嘅啩？咁跳先至啱。今日練習到呢度得啦。嚴先生，嚴老闆叫你哋走就走啦，出去啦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二少，二少。我哥係咪喺入邊啊？係啊，不過你唔方便入去㗎，二少。有事揾我，冇嘢。喺東京翻嚟之後，我哋兩兄弟未曾試過坐低傾下偈喎。我忙我嘅功課，你忙你嘅不夜天，唔使啦。迎秋係我舊情人，咁啦。下次我換個笪地方。我冇怪秋衣，亦都冇怪你。你中意點做，我根本冇權干涉。咁你揾我咩事？最近學校裏邊搞咗愛國會社，需要一筆經費，我想你資助。愛國會社搞啲咩㗎？反對偽滿國，監察政府政策，抗議外國大肆霸道。呢啲嘢我唔掂得。阿哥啊，呢個社會除咗你一班醉生夢死嘅人之外，仲有其他熱血嘅人㗎。我知道。咁你明唔明白點解我要帶你翻嚟？你只係為你自己，唔係因為愛國。係嘅。當年我帶你離開呢度嗰陣，你太細個。乜都唔記得，我而家唯一嘅親人就係你，其他啲人點誤解我，話我大奸大惡、不擇手段，我唔在乎。我只要你明白，你阿哥當年係俾人糟質到一撇屎咁離開，
我今日翻嚟，我要吐氣揚眉，威俾佢哋睇下。你喺邊啊？我要入教堂，嗰度嘅戾氣冇咁重。我未講完。愛國點解要憂國憂民？我而家只係想我兩兄弟生活過得好啲啫。我要負責撫養你成才，先對得住死咗個阿爸阿媽。唔通咁都有錯？你太個人主義啦！唔信自己信邊個啊？信你咩會社咩主義啊？信呢個十字架？呢個耶穌俾飯你食，供你讀書啊！我捱咗咁多年，我乜嘢都知道，我好清楚知道，唔需要相信任何人、任何神，最緊要信你自己。我翻宿舍讀書啊！如果要錢用嘅，翻去問帳房攞啊！我係一個冇野心嘅人，咁嘅時勢，但求溫飽，有個落腳嘅地方，我已經好滿足㗎啦。雖然大豪華唔係一個高貴嘅地方，都叫做有酒飲、有歌聽啊。其實咁嘅生意都好難支撐嘅。以前有你賭王嘅人面，所以就相安無事嘅啫。唔好再叫我做賭王，羅先生。就因為葉立三知道我係你嘅人，所以第一個就故意揾我麻煩。佢係點對你？佢派一班流民嚟，將一塊塊生豬肉塞入我啲梳化度，啲生豬肉屈咗一晚，嗰啲腥臭味3日都唔散。等到我第日開門做生意，根本就冇人敢入我個大豪華。咁都唔止啊！佢仲派一班人嚟，將我最好嘅女仔叫走，我都忍得住。仲有，佢就派人打你，逼你結束大豪華，係咪？老田，我戥你好難過，但係我唔想再出嚟，所以對唔住，我幫唔到你。咁好啦，我走啦。葉立三做嘅，佢斬我隻手。只不過利用我逼你見佢咋，佢做得太絕。乜嘢天呢？哦，七叔呢？佢今日病咗，所以我替佢啫。哇！啲錢真係易賺啊！你響不夜天唱歌噶嗬？點解你兜呢條路嘅？哦，一樣啫，我唔會收費你噶。呢度都風景靚啲啊嘛。我知你係邊個，快停車。原來真係你，扮鬼扮馬做咩啊？冇，係啦，秋姑娘啊，我可唔可以不夜天聽你唱歌啊？可以，不過你要車我翻去先。如果唔係，我殺咗你。係。琴晚我發咗個夢，夢見雪兄。哦，係咪叫你唔好去見閻立山啊？好模糊，佢只係對住我笑。閻立山向我親口保證，佢話想見下你，可能佢想喺你面前威下嘅啫。走雪江山後，情話吧。
今次你又屬於咩身份啊？學生哥，黃包車夫。誒，花王啊！你點帶入嚟㗎？我帶啲種子入嚟，然後用你歌聲將佢滋潤，發芽長葉，開花結果。亂噏！誒，攞支香檳嚟啊！我唔識飲酒㗎，我會醉㗎。係啦，我灌醉你啦，我要嚟淋花啫。黃老闆，請我埋邊啦。歡迎歡迎，田伯兄啊，你睇下，不夜天已經唔係以前嘅下三流舞廳啦。嚴老闆嫌呢度太嘈，傾唔到嘢，所以叫我哋請羅生到長春閣一聚。長春閣都係我哋自己嘅地方嚟啫。請。誒，羅生你好，小葉你好，小嚴，好耐冇人咁稱呼我啦。冇錯冇錯，我係應該稱呼你做嚴大老闆至啱。都係一句啫。嚟，坐低傾嚟，請坐請坐。呢間不夜天嘅生意非常之好啊，都係多得各方面嘅朋友俾面啫。大豪華嘅生意就比呢度差啦。雖然同行如敵國，但係有冇必要揸埋手啊？有啲咁嘅事咩？哦，因為大豪華嘅老闆借咗我哋啲錢，過咗期都未還，所以邊有事？咁嘅事你都做得出？羅生，呢件事我真係唔知點解釋。咁又唔使，我只係唔想其他人因我而受害。你放心，我保證以後唔會有同樣事發生。我哋幾時可以入席啊？我諗仲有個零鐘頭啦。咁咪要等好耐啊！不如我哋打返場麻雀啦。我冇玩牌好耐啦。難得今日咁高興，細細地玩下咯，橫掂都餸都未起得。嚟，就算加埋紅位，只係得3隻腳，點玩啊？我哋打2人麻雀咪得咯。以前我哋都係咁打噶。嚟，咁多年嚟，我不斷苦練，都想睇下自己嘅牌張有冇進步到啫。我而家打唔過你啲青二人，咁啊未必。如果玩下啫嘛，又唔係公開嘅，100-200蚊都好嘛。打到咁大？唔係我輸唔起啊嘛，輸咗最多我由呢度3樓跳落街啊！咁認真？你輸咗一樣要跳嘅。小嚴，何必要咁做呢？係咯，玩下咪算咯。邊個唔知道賭王羅天北係天下第一把交椅啊？你嘅贏面大我好多噶噃。有洪老闆做證，呢一場麻雀都算得係賭王之戰啊！我一直冇諗住要爭賭王呢個名銜。天下第一，邊個唔想啊？7啊，我開牌。7洞。9張。
生，寶刀未老啊！點解你會中意我嘅？點解我唔可以中意你啊？我做得你家姐喎。啱啊！你講得好啱啊！我自細就係缺乏家姐嘅愛。我嘅好細佬，以後揾我唔好嚟呢啲地方。我又食咯喎，牌大係冇用嘅，最緊要密密咁食。葉大老闆，我同你嘅心情唔同，你嘅目的係要贏，而又佔盡天時地利，我輸係應該嘅。好，我唔想俾人話我勝之不武，而家係最後一鋪。如果你食糊嘅，我哋咪當打和咯。以前嘅事可以一筆勾銷，大家繼續做個朋友。我今日贏嘅錢亦都可以算數。如果你輸，你就由呢度跳落去。原來你早有預謀。入晒嚟，何必打得咁認真呢？收聲！呢啲係我同羅生嘅私事。羅生，點啊？夠唔夠膽打最後一鋪啊？好。點啊？你卒之都嘗試到慘敗嘅滋味。天北兄輸嘅錢全部由我負責啊！幾時輪到你講嘢？羅天北，你知唔知8年前我輸俾你嘅時候感受？你睇我唔起，令到我冇面喺呢度立足。我帶住個細佬去日本，喺屠場度擔屎擔尿，零下10幾度，仲要喺魚欄度作雪，食冇啖好食，瞓冇覺好瞓。我話俾自己聽，就算點艱難辛苦，我都要忍，因為我要留翻條命，翻嚟睇下你而家嘅樣啊！我只係真正嘅賭王，
嚴立生，我做咗賭王咁耐，其實我好厭，我亦明白到喺江湖業內擔子越少嘅道理。我坐呢個位，不斷有人向我挑戰，而嗰班無名小卒，佢哋以為喺我身上攞到彩就可以揚名天下。8年前，你只係其中一個。冇錯，所以我要多謝你至啱。如果冇咗你，我根本唔會有今日。我而家有錢、名譽、地位，我乜都有。不過我仲唔係好過癮，因為我仲未親眼睇住你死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呢一世都唔會過癮，因為你心胸窄，城府太深。你立志報仇，我好佩服你。不過你有冇諗過，就算你打贏我做咗賭王之後，亦不斷有人向你挑戰，咁你呢一世都唔會好過。林世兄，你俾個面我，放咗佢啊！行開啊！你估唔到有今日啊？你賭王啲尊嚴去咗邊啊？跳啦！我要親眼睇住你跳落去啊！跳啦嘛！跳啊！你仲唔跳啊？你再唔跳，我揾你拱你落去！想殺我？你卑鄙小人，明賠！有人跳樓啊！死得好慘啊！成個腦都爆晒，通地都係血啊！好似係賭王羅天北嚟㗎。阿爸！你成日話嚴立山殺死你老豆，但係你又攞唔出證據，咁你叫我哋點幫你啊？宋夫人，唔咁緊張啊，叫啊！關你咩事啫？摸牌啦！袁老闆啊，4圈仲未食糊噃你，使咩咁心急啊？未打完。碰，擺低，唔好摸住。哎呀，快啲啦嘛！哎呀，自摸8筆，鬼鬼256啊！哎呀，你咁好笑做咩啫？睇你開心得個樣。嘈咩啊？你正話食6番，夠笑到見牙唔見眼啦！俾錢！你哋又開心啦，難為我4圈未開戶。哎呀，嚴老闆，人逢喜事精神爽嘛！你而家又頂埋不夜天嚟做咯，輸多啲都冇乜所謂啦，咁宋夫人同埋孫隊長以後就多啲關照不夜天啦。冇問題，放心。一定。喂，
立山，我要同我爸報仇！你就係羅天北嘅仔？你呢個殺人兇手！你阿爸唔係我殺嘅，佢只不過同我打牌，技不如人，一時又睇唔開，就咁啊跳咗落去，我拉都拉佢唔住。你講大話！我阿爸俾你用奸計害死嘅，冇事。孫隊長，佢阿爸啱啱過咗身，心情唔係幾好。後生仔，你口口聲聲話報仇，你想點報啊？我要同你打翻鋪。如果你輸咗，就要由呢度跳落去。你咩身份啊？你見唔到我同啲貴賓打緊牌咩？你只不過係一個過氣賭王嘅仔，你有資格同我打牌咩？講名你冇名氣，講錢我哋打親至少100-200蚊，你有錢咩？嚴立山，到你有翻咁上下身份同埋地位，到時你嚟揾我，或者我會考慮下，送佢出去。你個仆街，老我！今晚有人客喺度，抌佢落下網啊！係。從來冇人夠膽直接挑戰嚴立山。嗰晚如果唔係長春閣有客人，我相信你一定冇命。點解你要救我啊？可能係你送俾我啲花仲未謝啦。你唔驚佢哋會知道？除咗根嫂，佢哋唔會嚟我呢度。你安心喺度靜養。其實我好諒解你要報仇嘅心情，但係就算嚴立山肯同你打麻雀，你根本亦唔係佢對手。我問你，你對麻雀認識有幾多？洗牌搭、報雞仔、美人照鏡我都聽過，不過就唔熟。打麻雀並非摸牌打牌咁簡單，有影有聲、無影無聲全千半千，抑或打情章，4個人最易出蠱惑。所以高手過招，通常呢都會選擇打2人麻雀嘅。如果有機會同嚴立山較量，又希望公平競爭嘅話，7分技術、3分運氣之外，最重要係靠勇氣同膽識。秋姑娘，你教我啊！我識嘅只係雕蟲小技，能夠有資格挑戰嚴立山，只有2個人，一個係你阿爸，另一個係而家下落不明嘅洪偉。洪叔叔，佢出賣咗我阿爸，可能佢有苦衷呢，有好多嘢，一個人要年紀大咗先至會明白嘅。秋姑娘有事早走。係啊。
落地他朝。聽講羅子峰上嚟捧過你場，係咪有啲咁嘅事？我哋不夜天每一個客人都係一視同仁嘅啦。對第二個就可以，對我就唔得。願唔願意嫁俾我啊？嗯？如果你願意嘅，我叫司機將架車去教堂。不過，我問你一件事，你跟咗我咁耐，我脾氣你好清楚。我最憎人呃我。你有冇同佢上過床啊？冇。冇？冇就最好咯。害死秋姑娘嘅，唔止你傷心，我哋老闆一樣咁傷心。
8年前俾羅珠峰殺死咗啊！哎呀！你爸唔係打你辦事不力，做得殺手就要付出代價，死就係其中一種。有咩好喊啊？做膽打！撈唔撈啊？唔撈啊，除衫啦！打輸咗至攞得多啲錢㗎，傻仔！今次啊，無論如何都唔可以打贏啊！嗰隻嘢好矜貴啊！千祈唔好還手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啊！
買重佢啊！今次我睇嗰隻嘢輸緊啦，揾晒落去啊！買重你啊！買埋落去啊！佢冇事啊嘛？啊？點啊？冇事。瞓咗一晚，精神好啲啦嘛？小船呢個傻女，一早去買早餐啊！我真係唔明，你哋啲青年人都唔知點諗，乜嘢唔好做啊？點解要學打拳啊？打到5勞7傷？邊個可憐你啊？以後做嘢唔好意氣用事啊！以後你唔好諗咁多嘢啦，放心留喺呢度養傷，安分守己。你驚搵唔到兩餐咩？以前我住嘅屋大過呢度幾倍，而家我睇到化晒啦。只要小船喺我身邊，我就心滿意足。你知唔知啊？其實小船不嬲都好中意你噶。如果你哋兩個能夠咁我都了咗件心事啊！我阿爸俾人害嘅時候，點解你唔出手啊？洪叔叔，你話我知，點解當時你唔幫佢手？點解？點解啊？我幫唔到佢，我真係幫唔到佢。佢哋逼你阿爸跳落去，我實在無能為力。嚴立山威脅我，要殺死我兩父女。佢逼我交出不夜天所有嘅股份，佢唔准我再出現喺佢面前。我怕死，我冇用，我怕死。嚴立山呢個衰人，我唔會放過佢。呢個仇我一定會報。
峰哥，係你。你喺度諗緊秋姑娘啊？如果你仲掛住秋姑娘，我可以陪你拜祭佢啊！小雪，你成熟咗好多。我以後都唔想離開你。卒之就翻嚟。羅子峰喺邊度？唔知道，唔知啊！洪叔叔，洪叔叔，阿爸，你點啊？阿爸，你點啊？你應下我啦！喂，嚴立山，你細佬喺我手上。羅志峰。冇錯，你害死我阿爸，我害翻你細佬一命換一命，好公道啊！你唔好亂嚟啊！你想點啊？我想點樣？你心知肚明啦。俾我聽下我細佬把聲先。阿哥，救我啊！少開，少開！你想將我細佬點啊？你聽住啊！今晚打烊之後，我上不夜天揾你。唔使打烊啦，12點，我等你。好。無論如何，佢始終係我親生大佬，希望你明白。呢一封信，你同我交俾佢。
果然單人匹馬啊！嚴立山，如果你遵守諾言嘅，你絕對唔使擔心你細佬。我後悔當初太仁慈，冇將你趕盡殺絕。我今日同你打呢場麻將，只係想證明我哋羅家嘅賭術係唔會輸到要跳樓。你想點打？一鋪定輸贏。好，快人快語。對高手嚟講，10鋪同1鋪都係一樣。無論邊個輸咗，都要由呢度跳落去。仲有，無論你贏定輸，你都要放咗小海。一言為定。咁生都打，搏命啊！拆樓咁臭啊！呢啲叫做置諸死地而後生。哼！
13腰好難做噶噃。呢鋪你冇機會。咁有把握？好彩俾我及時趕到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會調。不過你話我知，小海而家喺邊？哥，對唔住，國難當前，我決定從軍，同時請你原諒我同羅子峰合謀串通，但係我好希望你哋兩個能夠化干戈為玉帛。衰仔，你哋夾埋嚟呃我！嚴立山，冤冤相報何時了？我今次同你打呢一場麻將，只係證明羅家並非後繼無人。你跳唔跳落去？隨便你。
邊個放火？邊個放火燒我不夜天？洪叔叔！你咁都仲嚟？醉如夢境，快樂在前面，唯盼能讓戀之火生來電。就算一生中只得一小段，亦願留住一隻緣。快樂日子怎麼總覺短？問美麗日子怎麼總是短？